歡迎繼續收睇我嘅頻道啊！鍾意朋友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啦，或者 subscribe 我個頻道嘅。咁今日咧，我為大家介紹一隻咧 VC 嘅47192啦。咁係一隻好經典嘅錶。咁因為大家睇到呢啲格局咧，都係一個好 classic 嘅錶，最接近 classic 都係呢啲款。咁亦都好多唔同嘅廠都做過呢啲款啦。咁其實呢啲款咧，都係啲40、50年代咧一啲好紳士風嘅一啲嘅 dress watch。咁當其時亦都未有，即係有啱啱開始有正式嘅運動錶啦，即係未有真係 sport watch 呢個系列。咁變咗就將計時就加落去，咁就配搭當其時一個好到而家都係一個經典好出名嘅機芯啦，就係呢個 Lemania 嘅機芯啦。咁 Lemania 嘅2310都係全部都係咁樣樣噶啦。咁其實咧，咁發生喺 VC 咧，咁其實佢就喺呢隻錶2010年做嘅。咁就做到16年停產㗎啦。咁呢個錶其實講緊停產前都40幾萬。咁我講呢個錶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實在太抵嘅，因為講緊其實同樣嘅嘢啦。如果喺PP 嘅5070啦，基本上個格局同佢係95%以上似，其實係賣緊。如果 Platinum 都仲要過百啦，咁亦都當然產量都唔多嘅 ，VC 都唔多嘅，大家都係各自做咗千零隻嘅啫。咁我淨係計大家如果攞紅金對紅金，如果你紅金嘅5070講緊今時今日咧都要40幾萬。咁而家呢一隻錶咧，出邊嗌都係嗌緊20鬆啲萬啦，有時20萬咁上下啦。咁而家係再抵咗嘅。咁喺我哋鋪頭有賣啊呢隻錶，呢隻錶其實講緊係嗌緊17萬，咁仲要有埋出世紙啦。咁當其時定價即係停產前16年啊，講緊都40幾萬啦，又係。呢啲錶其實咧，絕對係一個經典嘅傳承嚟嘅，咁亦都見證住石英危機啦。因為石英危機咧，其實嗰陣時呢啲機芯都冇乜人玩，咁冇人玩自動錶咧直情。咁去到完咗之後咧，首先帶頭玩咧就去翻呢一隻，要講翻呢隻寶璣嘅。咁其實寶璣其實嗰陣時由 Daniel Wolf 掌舵啊，80、90年代成間廠一年都係做幾千隻錶，係復刻翻呢個款啦。咁當然佢自己用寶璣嘅 QJ 嘅元素啦，再加埋寶璣針啊、銀幣圈啊。咁當其時做3237就唔係呢隻係5237。咁當其時3237咧就36mm，咁呢一隻咧就38mm。咁我覺得就更加啱而家，即係而家就覺得啱咯。即係曾幾何時咧，我都係一定覺得要依啲 size。咁而家其實依啲 size 係咪偏大咧？其實係啱嘅。咁不過冇辦法啦，個 trend 就係興翻細錶咧，就變咗而家呢啲38mm咧，就好似感覺上係接近啲而家嘅潮流。咁佢更加順理成章嘅。咁因為咧，其實92年咧 Swatch Group 就買埋 Lemania 間廠啦，就直情直拍個機芯落去，成個 Lemania 就直拍落去啦，就唔需要做任何改良。咁相反咧，其實咧 VC 同埋 PP 咧，呢啲機芯都係要幫翻佢買，然之後自己咧再去做自己嘅改良咧，先至係出到街。咁而家亦都係絕響噶啦，因為其實而家各自都有自家嘅機芯，就冇再用 Lemania 嘅機芯，咁更加顯得呢一啲錶咧，以前做落呢啲錶嘅矜貴啦。咁喺格局上面咧，冇硬幣圈，冇 QJ 面，咁但係都睇到其實 VC 啲面你都睇到噶啦，啲 index 啊各樣嘢咧都係都係一件精品啊，都係一件藝術品嚟嘅。咁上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其實呢啲錶講緊即係你話其實16、7萬，而家標緊價係167800嘅，我冇記錯。咁喺廣華街我哋分店有得賣啦。咁我覺得其實係真係，我唔敢講係咪谷底，咁但係以而家今日啲金又升到咁貴，你諗下10年前停產嘅嘢都40幾啦，咁今時今日做類似嘅嘢，我諗唔會平得過40幾啩，咁起碼都我諗唔50幾都挨住50啦，即係呢啲錶。咁而家你講緊10幾萬咧，買到一隻咁嘅經典咧，咁我覺得絕對係即係可以買得過咯。咁如果你講緊即係仲要加埋即係 VC 自己個名，加埋 Lemania 呢個絕響嘅配搭，個道理就好似即係勞力士配搭 Zenith 機芯嘅16520咁，都唔會再有嘅。咁我覺得都可以收藏下嘅。咁今日介紹咧，主要係介紹隻 VC 啦。咁不過都攞隻寶璣，即係俾大家都欣賞下啦。因為其實最主要都係俾大家睇緊咧，即係依啲錶其實個異曲同工之處都係用緊一樣嘅佈局。咁
咁只有個唔同嘅表達方式啫。咁兩隻各有特色嘅，都係咁靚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今日介紹講多次啦，呢個型號係 VC47192。咁大家即係都可以喺上網睇下嘅，都唔係淨係可以睇我哋鋪頭即係睇到個價錢，大家都可以比較下嘅。咁我覺得就相當之抵呢隻錶。